P100 PBS 台，把公義聲音留住。好消息廣播，主持司徒永富、春麗、董愛莉、黃葉仲平博士。心中有負。Oh, happy day。有兩個上班一族就彼此嘅對話，阿甲就問阿月啦：你知唔知道世界上邊最痛苦嘅事情係乜呢？阿月就答：係上班。甲又問啦：咁有啲乜嘢係更加痛苦嘅呢？阿月就沉咗一陣就講：係天天上班。阿甲就繼續問啦：咁有啲咩係再係痛苦啲嘅呢？阿月就眨一眨眼就話：係加班。阿甲再問：咁有啲乜嘢係再痛苦啲嘅呢？阿月就即刻答啦：係無端端加班。根據一項嘅研究發現，香港人幾時係最開心呢？原來係放假，唔使工作，當然要有糧出啦。怪唔之得，我哋都好希望能夠嗱嗱聲放假，遠走高飛，脫離喺工作裏面嘅無休止，一啲係接受唔到，甚至係好唔開心嘅負面情緒。咁幾時係唔開心呢？當然就係冇假放啦，工作壓力啦，而且最令人係持續情緒低落，究竟又係啲咩嘅遭遇呢？原來就係亦都同工作有關，就係失去工作啦。另一項嘅調查就顯示，80%嘅香港人都係長期超時工作嘅。可以想象，工作對於好多人嚟講，的確係一件痛苦嘅經歷。我哋每一日都係將自己嘅生命燃燒喺工作間。如果我哋每一日都係覺得咁痛苦嘅時候，我哋大半嘅人生都的確好痛苦。所以無論如何，究竟係我哋嘅同事幾咁不堪，我哋嘅上司比咁麻木，而我哋自己究竟係用咩心情嘅呢？最近有一套嘅電影就係叫做《玩轉老朋友》，喺裏面講到有5種嘅情緒，分別係 anger 就係躁動，分別係驚恐就係 fear，亦都係有 sadness 就係覺得好愁。又或者我哋會感覺到一啲事情好討厭，就係 disgust。但係原來呢4種嘅情緒都可以有正面有負面，但有一種嘅情緒係如果能夠不斷嘅好好擴大，而且佢亦都可以管理好剛才講嘅4種情緒，呢種情緒呢就叫 joyful 啊。咁你可以講，我哋係咪可以做得到係苦笑呢？或者係苦中作樂呢？有時就係要睇我哋點樣同呢啲嘅負面嘅情緒相處。如果我哋能夠有 joyful， 即係話我哋有盼望，我哋會見到辦公室嘅裏面可能有一啲不公義嘅權力鬥爭，我哋可能適當地係將我哋覺得唔公道嘅事情係將佢化成行動，或者係進行溝通。咁所以呢個嘅躁動唔一定係冇益嘅，甚至如果我哋能夠係帶住悲天憫人嘅心情，能夠結合我哋嘅 joyful 嘅時候，好多時我哋都可以能夠令到辦公室係更加有情嘅。例如係當我哋第一日返工嘅時候，我哋可以精神爽利地同啲同事一齊出去食飯，但係當我哋離開工作嘅時候，不妨係買啲蛋糕嚟到同別人係去分享我哋離開呢一度會去建立自己更好嘅將來。無論如何，我哋開心有嗰一日，唔開心有一日，不如我哋用積極嘅人生觀同埋 joyful 嘅盼望嚟到同
剛才我哋所講嘅4種嘅情緒，而每種情緒都有正面嘅一面，於是我哋能夠係將我哋嘅更好嘅人際關係嚟到展現喺我哋生活嘅裏面，以致我哋唔會活喺一個孤島裏面。常期待日出，盼遇着流星，隨逐細漂浮，想找傾聽，一捉緊怎能放手？雖擁有卻仍未夠，自我鬥爭盲從發奮，無力換轉腦裏面那空虛情感，無法估計陰天跟雨天，笑面共愁年，不懂猜測，不會去預計怎去兌現，從來沒被愛缺乏愛，沒法信任愛，最終卻換來只愛己，不懂真愛，無從幼稚，到處漂泊，哪裏找真感覺？誰會知活着意義？叫我相信，令我沒愁意。常期待日出，盼遇着流星，隨逐細漂浮，想找傾聽，一捉緊怎能放手？雖擁有卻仍未夠，自我鬥爭盲從發奮，無力換轉腦裏面那空虛情感，無法估計陰天跟雨天，笑面共愁臉，不懂猜測，不會去預計怎去兌現，從來沒被愛缺乏愛，沒法信任愛，最終卻換來只愛己，不懂真愛，無從幼稚，到處漂泊，哪裏找真感覺？誰會知活着意義？叫我相信，令我沒愁意，心中只想找到可以靠方向，獻盡一生努力在覓尋安穩求指引，從那天我憂傷的記憶，心中的嘆息，都因它消失去，抹掉我一切眼淚，原來是上帝賜下愛，讓我覺被愛，再不敢孤單，因有他不止息的愛，讓我心驚嘆，愛我本相，是我生的方向，唯有他犧牲捨己，叫我改變，讓我盡情地愛，直到一天世界改變，你愛總不改變，神你手盡是恩典，教我可以面對任何挑戰。咁我點知自己大聲人細聲？咁呢，我哋呢又嚟到我哋好消息廣播打開天窗啦！咁啊，今日禮拜一啦，咁啊啱啱聽完阿富哥嘅心中有富啊，咁啊心中有富，我哋又係講職場啦。咁今日呢，我哋就好特別，又揾咗兩位好年青啊，應該係半年青嘅嘉賓上嚟啦。咁啊，佢哋兩個呢，就都係一個在職嘅創業家，係啦。咁啊各自做緊唔同類型嘅生意咁樣啦。咁不如自己介紹下自己啦。一個係 Herbert。
大家好，我係 Herbert，我而家係做緊一啲運動嘅網上生意啦，同埋一啲運動嘅訓練嘅。係啦，另外一個咧就係 Jonathan。Hello， 我係 Jonathan 啊，我依家做緊啲 IT 嘅生意，同時間就諗緊咧有啲咩橋可以搞啲網上平台，去幫到人又幫到自己咁樣樣。係啦，點解今日咧會即係請咗兩個即係創業家上嚟咧？因為喺上一次啦，如果大家聽眾有記得嘅話咧，就係我同春麗就講咗個題目啊，叫做將興趣變成職業咁樣。咁其實咧都有啲回響翻咗嚟，因為咧原來有好多年青人咧都其實有好多夢想或者好多自己想做嘅嘢。咁但係好似今日嘅社會咧就比較即係負面少少啦，好似又好難去揾到一個職位，甚至咧好難有一個上流嘅動力。咁所以咧，我哋呢個節目咧就好希望即係帶翻一啲即係正面啲嘅信息啦，能夠將我哋一啲即係好微小嘅經驗，可以同即係年輕人去分享下，睇下點樣可以咧即係激勵到嗱。咁今日咧，我諗啊，先去揾阿 Herbert 咧就去傾下偈先。好啊。咁啊 Herbert 咧就做嘅生意好得意嘅，咁咧就做啲運動有關嘅生意。但係我想問你，點解會無端端開始即係創業嘅咧？其實咧就第一次都好微妙嘅，咁就去泰國啦。咁嗰陣時同我老婆啦，咁。當時梗係未做我老婆啦，係我女朋友嚟嘅咁樣。咁就行過去泰國去旅行，咁就行過一個市集啦，宅到宅咁樣。咁我哋就見到好多哇，好平啊，好開心啊，買啊咁樣買。咁跟住咧就行過一間人字拖鋪啦。咁當時咧見到哇好多40-50種嘅人字拖啦，全部都係5蚊一對。5蚊係泰幣定港幣咧？5蚊係港幣，泰幣就好低。OK， 5蚊港幣一對人字拖。係啊。咁跟住之後，我哋初就我老婆就好開心，諗住自己着啦。咁啊，買咗唔知6-7對咁樣。咁啊，跟住就翻到酒店啦。咁就諗下5蚊一對，不如。好似搬翻，如果佢攞翻去香港，應該40蚊。即係有啲利潤嗬，即係5蚊，唔好計飛機錢先。翻到香港賣40都有35蚊嘅利潤。係啦，咁樣35蚊一對，咁賣40蚊都賺到35蚊啦。咁但係其實30-40蚊都係一件好平嘅事，賣都60蚊咧咁樣。咁跟住夜晚諗下，咁啊靈機觸電喎，咁就即刻又再翻去，咁就今次翻去咧就掃咗。即係100幾對，諗住翻香港試下咁樣。係，即係你喺泰國度買咗100幾對拖鞋，就運翻香港，即係 hand carry 咁樣攞翻去。係啊，攞翻去攞完翻去之後，死啦！咁多擺喺邊咧？咁樣大劑啊！咁跟住咪打開個床底，塞咗去床下底咯。係，咁就冇諗住點樣賣出去啦。即係就停止咗啦，喺你個創業嘅第一個創業就係，梗係唔停啦。咁跟住之後就諗啦，究竟點樣去接觸我嘅目標顧客咧？咁樣，咁最近嘅梗係沙灘啦，咁樣。咁我哋又梗係唔會話冇鋪頭冇成啦。咁一開始咪其實我第一次創業咯，我係做一個小販咁孭住個斜孭袋啊，跟住之後個袋嗰度有好多啲散紙啊、散銀啊，唱定晒啊，跟住同老婆咧就買定啲卡紙寫咩好平啊，原本幾多錢啊，39蚊，咁就擺晒喺地下，咁就喺淺水灣嗰度就開始咗我哋第一次生意啦。即係你嘅創業嘅第一次咧，其實係一個非法嘅創業嚟嘅，因為你冇攞牌噶嘛，即係你就孭住一個斜孭袋就喺淺水灣度就去賣。咁我諗大家都好想知道你呢次嘅結果係點啊？即係你會唔會真係賣得出你嗰啲5蚊一對嘅泰國拖鞋咧？好興奮咯！當時有即係咁我哋擺喺巴士站隔籬嘅，咁一落嚟咧，咁就有啲女仔好靚啊咁樣喎。咁啊，跟住之後，哇，好平啊，咁樣啊，咁跟住之後，我話係啊，好平噶，好靚噶，你哋買下啦。咁跟住就即係去咗唔同嘅沙灘，咁就度過咗一日咁樣咯。Herbert，你頭先講話你5蚊買一對翻嚟嘛？咁我想有興趣問下，你喺沙灘嗰度，香港沙灘度買咧，你買幾多錢一對嘅咧？其實都有啲貪心嘅，嗰陣時都買咗69蚊一對。咁賣唔賣得晒啊？都賣得幾好嘅。我記得嗰次我第一次生意咧，我哋扣除成本啦，我係賺到800蚊嘅。OK， 即係全部加埋
個利潤係利潤喎，利潤賺到800蚊。係啦係啦係。咁都我估都係05年啊，05年應該係8-9年前啦。係。咁都買到隻鑊咯。咁我跟住就同太太就去咗屯門嗰個叫咩百貨咧？死啦！唔緊要啦，總之一間百貨公司啦。係咯，百貨公司咁就獎勵咗自己買一隻鑊翻屋企，咁就每次見到隻鑊咁，自己都好開心。係咁嗱，我覺得咧呢個位幾得意嘅，因為咧嗱，第一你嗰陣時應該唔係辭咗一份工去淺水灣賣拖鞋噶嘛，係你係繼續有一份工作做緊，即係如果唔係800蚊，應該唔夠你一家生活噶嘛，係咪？因為嗱，你又屋企有兩個女啦，係啊，咁你要養起兩個女，又太太又做嘢啦，咁你800蚊真係唔掂噶喎。咁但係咧，我諗你係經歷咗一次叫做嘗試創業，而你又好興奮，原來我哋一買一賣咧係可以賺到一隻鑊嘅咁樣，咁係啦，大鑊咯陣，係啦，咁我覺得呢度都幾得意嘅。嗱，起碼嗱，我想鼓勵下今日嘅年青人咧，即係唔係鼓勵大家去做小販啦，但係呢一些原來你去留意下去旅行嘅一啲好細節嘅即係嘢啦，可能啲嘢好平啊，翻到嚟香港咧，原來你係可以嘗試去賣出去噶。嗱，我估你讀大學冇人 train 過你點樣賣拖鞋噶，亦都冇人教過你點樣創業啦。但係我諗一陣我哋成個節目可以探討下，究竟其實咧，即係一個人無端端走去創業咧，嗰個最終個因素個元素喺邊度咧，同埋點樣先會即係去到一個叫做幾食成功嘅位啦。因為通常咧，我發現好多即係創業嘅故事咧，都冇話一個well planned 嘅故事嚟嘅，應該唔會可以係一個好完美編排嘅一個故事嚟嘅，往往都係即係估唔到嘅，係啦。通常可能係一次旅行，咁你就見到拖鞋，咁你就買。但係最終我想講 Herbert 應該唔係賣拖鞋嘅，即係我諗一陣咧喺我哋第2 part 翻嚟啦，我哋再深入咧去探討下咧，究竟其實 Herbert 本身佢嗰個創業嗰個故事咧係點樣嘅？我哋不如就聽支歌啦，翻嚟我哋就係繼續去傾。好啊。笑容無法抹去我很想你，還翻看起日記字跡裏沒記載傷悲，而我每天經過家中的暗火，我已抑壓避開心碎，明天世界是否遠去，我用流淚作禱詞，出口慢慢生了光線，如像黑暗裏搏鬥被驚嚇，但有轉機。你是神，是我幫助，心酸的記憶，你會包紮受傷的我，求可以撇掉這痛楚，朝望向天邊的盡頭，珍惜一呼一吸一句一字，是因你叫我自由，不要愁眉苦念。其實我可不止一個人，身邊每個自由來安慰，而我會答應你，心軟裏可帶着歡笑。生了光線，如像黑暗裏搏鬥被驚嚇，但有轉機。你是神，是我幫助，
好消息廣播，主持司徒永富、春麗、董愛麗、黃葉仲平博士。 Hello, sunshine, goodbye, rain. She's wearing my school ring on her chain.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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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打開天窗， Oh, happy day. 又翻嚟呢，我哋好消息廣播嘅打開天窗啦。咁頭先第一節啦，我諗同兩位半年輕創業家開始熱身咗少少啦，就講到呢，即係 Herbert 呢，就叫做賣鞋啦，做小販啦。我諗我今日揾佢上嚟呢，一定唔係講緊即係點樣去做一個小販嘅，佢應該呢係有一個更好嘅事業喺度發展緊，我先揾佢上嚟啦。咁樣係啦，咁啦我諗會繼續同阿 Herbert 有啲對話啦。其實 Herbert 你而家即係或者你中間嗱，你係曾經打過工啦，咁而家就叫做全職喺度創業緊啦。咁你喺中間嘅過程入邊，你嗱第一你點樣由一個叫做打工仔轉身成為一個即係叫做創業家？咁我諗好多人都想即係聽到呢一個問題嘅，因為佢哋可能都係打緊工，咁亦都想嘗試創業，但係嗰個叫財務嘅負擔咧好重，即係你屋企有2個女啦，有太太啦，咁你又更加重啦。咁其實你係點樣即係度過呢一個位嘅咧？其實咧就即係一開始嚟講，如果要係即係 expect 翻去創業嘅時候，即係梗係會有啲嘢要會失去，因為即係呢啲叫我就叫做即係鋼之煉金術啦，等價交換，即係唔可以你可以用開心，跟住之後你又要咩都冇失去，所有嘢都咁正咁完美，咁呢個世界係冇嘅。咁即係我會用2個字去形容咯，忍耐咯。即係究竟你係即係有幾想去做嗰件事，你有幾去忍耐咧？咁我當時就係節衣縮食啦，即係原本係可能係使緊3-4萬蚊嘅，咁我要諗辦法去將自己 cut 到係即係一個即係1萬蚊，我點使咧？我可唔可以3餐我可唔可以食同一樣嘢咧？我可唔可以 cut 晒所有娛樂咧？我可唔可以叫一家人唔好成日出去食飯咧？即係呢啲全部都係要考慮嘅嘢咯。咁即係你老婆要陪你一齊捱噶咯？都要嘅，即係都係嘅，都要體諒，即係要做好一個即係溝通去去溝通好，跟住之後再即係大家要去捱，係有需要咁去準備。Herbert，咁你係一開始你係我打緊份工，然之後咧就突然間跳出嚟話依家我創業啦，做乜，定係點樣嘅咧？當中會唔會一個 transition period？你其實係做緊一啲其他嘢咧 part time？其實就即係份 job 咧一定要即係要 keep 住先嘅。咁當你即係去揾緊自己嘅方向啊，揾緊自己嘅 passion 嘅時候咧，咁即係當然即係要有一個要有一個 means 去即係 support 佢自己啦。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咧，一個好嘅產品或者一個係好嘅 idea 咧，係唔需要一個好大嘅唔需要一個好大嘅成本咧，或者一個好大嘅金錢咧，先至去開始得到。因為而家即係大家都知道就係喺網上你要 set up 一個 website 係一件好平嘅事嚟嘅。咁你可以即係用一啲 product 嘅 trial， 因為我嗰陣時好記得啦，我而家係賣緊一啲美國運動產品嘅。我 set up 我網站嘅時候咧，我係一件產品都冇入過嚟香港，我嘅花費咧係0蚊，我只係將所有揾到嘅美國特別嘅產品，將佢擺晒喺個網嗰度，睇下邊啲有人問，邊啲肯俾錢。當佢肯俾錢嘅時候，我可以退款啦，或者係話俾佢聽，我要2個月，你哋等唔等得啊？咁係一個即係用一個即係開誠嘅態度去同佢哋講，你未必有貨住，你等嘅話咧，我會做得到嘅。咁唔需要去諗話我乜都冇錢喎，我要10萬先至做到呢樣嘢，20萬都先至做呢樣嘢。咁其實就會即係停咗你要去諗辦法點樣去 get around， 點樣去跳過呢啲咁嘅困難，去令到件事成係一定會有辦法嘅。其實呢樣嘢其實咧依排創業咧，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樣嘢叫 minimum viable product 啊，即係話咧一個最少嘅你可以做到一樣 product。譬如頭先好似 Herbert 話齋，佢就係將一啲美國嘅產品，佢冇入過嚟香港啊，佢未俾錢去買，但係佢擺咗上去一個 product 嘅 website 入邊，等人哋自己走嚟去睇到嘅時候就可以買。其實我諗好多人依家咧都係可能行緊呢個策略咧，就係我將一啲我見到好特別嘅嘢擺咗上網去揾我嘅顧客。其實呢度嗰個成本咧就差唔多係好低嘅，但係佢就能夠去試下佢呢個其實呢個生意其實
喺現實環境入面咧係做唔做到？我諗呢個即係呢樣嘅方法咧，去定義一個 minimum viable product 咧，其實好多創業嘅人咧，依家都係去諗緊點樣去做，同埋呢樣嘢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創業嘅話咧，即係都可以諗下，譬如你有個 idea， 點樣可以諗到一個我哋叫 MVP 出嚟，係可以實行到嘅，係可以測試市場對你哋呢個即係對呢個產品嘅反應咧。即係如果你收到一張訂單嘅時候，你嗰個成功感係好強嘅，即係而且你會知道其實呢樣嘢真係 work， 真係有人買喎。咁然之後從而你咪即係可能可以再去諗一諗，再下一步我可以點樣擴充呢樣嘢咧？即係呢樣嘢其實都依家其實大家都可以諗下。今日我諗我哋 address 一個大環境咧，就係同20年前創業其實好唔同啊。即係你可能要開間廠，你就要入好多貨，我哋叫倉存啦。即係你又要管住批貨，如果賣唔出咧，佢又不斷會即係貶值啊咁樣。冇錯。今日咧，因為有互聯網嘅出現啦，即係或者好多 social media 嘅嘢啦，就我哋可以探討多啲啦。其實我哋要去創業嗰個 barrier 嗰個門檻咧，係遠低過以前好多，甚至好似你頭先咁講，喂，零成本喎，因為我係賣出咗，我先去即係入貨啊嘛。係啊，即係而家嗰個好多模式就係好多代購嘅生意，我見即係都出咗嚟，即係除咗你美國啦，歐美好多地區，日本啦，韓國啦，其實全部都係做緊呢個模式。咁其實好多人話今日社會好似冇乜機會嗬，咁但係定係機會喺面前，其實比20年係豐富好多㗎。但係我哋有冇去把握嗰樣嘢咧？其實就即係我就一直都好睇好多唔同嘅創業嘅書啦，因為其實我都好確定自己要行一條咁嘅路嘅。咁其實咧機會咧係在於係爭取，即係呢句係一句好老土嘅說話啦。咁但係咧真係譬如話有人舉起咗10蚊，你會覺得好奇怪喎。究竟佢舉起10蚊做咩咧？其實佢可能佢話俾你聽，我喺一個 seminar 裏邊咧，其實咧就學會呢一樣嘢嘅。咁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就係關於窮爸爸富爸爸嘅一個 seminar 咁樣啦。咁佢就想話俾人哋聽，其實咧機會係要你攞翻嚟嘅。咁佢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就舉起咗一張100蚊紙。咁大家咧就好疑惑啦，佢想做咩？跟住佢就話邊個攞張50蚊紙嚟換？咁跟住其實咧全場咧係冇人企起身嘅。咁佢再講一次，邊個攞張50蚊紙嚟換？咁其實係。你真正係攞張50蚊紙去換咧，係好神奇，即係點解會有咁嘅事情發生啊？係你要去行動先至會有咁嘅事情會發生咯。咁啊變咗即係要把握啦，亦都唔好因為即係太多覺得自己唔可以嘅嘢咧，就即係喺個框框嗰度行咯。其實好多嘢喺框框出邊咧係在於係嘗試。其實呢樣嘢正正就係即係有邊個攞69蚊嚟換一對5蚊嘅拖鞋即係呢樣嘢係其實我覺得心態好重要啊！即係點解咁多人都去過宅到宅，我自己都去過宅到宅，但係我冇將啲拖鞋拎翻嚟賣咧。即係你係咪隨時都諗緊其實我有啲咩我可以做到咧？即係呢個係一個心態上面嘅改變。即係我唔知道係咪即係可能即係個人嘅性格嘅問題，但係即係如果你想創業嘅話咧，我覺得即係呢一種心態係需要培養，同埋不斷，我覺得係需要咧去浸淫自己喺一個氣氛當中。係啦，如果今日我哋即刻就 identify 咗一個即係創業家嘅必備元素，就係嗰個主動。同埋積極去爭取一啲嘢，呢個係真嘅。即係你無論我身邊自己好多叫年輕嘅創業家，同喺學校唔同啊。學校係老師 assign 你做功課噶嘛，係啊，即係香港嘅教育制度係咁樣培養一班嘅人出嚟，係啦。咁但係原來做一個老闆或者做一個創業家個分別就係你要自己去爭取一啲嘢啊，而且咧我相信咧你嘅過程入邊一啲都唔簡單噶，即係冇理由你一出嚟賣美國運動產品你就可以賣到。即係唔使撈噶嘛。其實嗰陣時就，因為一開始都好辛苦，即係我係講真，我一開始嘅時候咧，要去美國嗰度咧，因為其實你都知，喺email 嘅世界上咧係好多即係假嘅電郵啊咁樣啦。咁我一開始嘅時候就 send 好多電郵去問啲美國公司肯唔肯即係俾貨我啦。咁個個都當我係 spam， 即係當我係一啲係咪假電郵嚟㗎？咁我每日咧我係要夜晚12點鐘1點鐘啦，因為你知美國時差係12個鐘頭到啦，係打電話去。你收唔收到我電郵啊？你即係打去美國嗰邊啊？
我係每晚要等到1點鐘、12點鐘先至打去咯。咁跟住之後係你知籃球產品啊，或者運動產品啊，係有好多唔同個 supplier。咁我要一個一個咁打去 explain 我自己先至攞到咁嘅機會。即係如果你以為send 咗個 email， 你覺得佢唔覆我，佢唔賣啊，咁你就停低咗咧。咁個機會就係唔屬於你，係主動性。其實阿樂文係講得係好啱。即係嗱，仲有一個條件就係你要識英文嗬。即係如果唔係咧，你唔識英文咧，即係今日嘅年青人啊，即係我覺得基本嘅語言咧係一定要即係掌握得到嘅。如果唔係你打到過去咧，有人聽你電話，對唔住，我真係聽唔明你講乜嘢，咁你個機會都係會錯失㗎。係啦，咁就其實都未完㗎，唔識英文都即係你會見到其實好多以前嘅舊一派嘅一啲創業家啦，咁佢哋可能英文都唔叻啦，但係佢係可以有辦法去跳過呢一個障礙，即係你哋會唔會去就咁停咗呢？定係你問個朋友，喂，你可唔可以幫我打去啊？你會唔會係自己寫低直情照念翻出嚟啊？即係有好多辦法嘅，即係其實如果你要俾一個障礙去阻礙到你嘅時候呢，咁其實成功係唔會屬於你嘅。係，其實有一樣嘢咧，我想講就係其實後生仔啦，後生仔可能咧人工又唔係非常之高啦，咁但係即係諗住去創業。另外一堆人呢，就係一啲專業人士。其實一啲專業人士，其實我識嘅一啲專業人士咧，其實佢哋都好想創業。不過另外一個咧心魔就係咧，我而家可能咧個人工咧有翻咁上下，我唔想脫離呢一樣嘢，我唔想安舒區係呢一個安舒區太大啦。對於我嚟講，可能我一個月4萬蚊、5萬蚊收入嘅，甚至係更多嘅。我一出咗嚟創業嘅時候咧，我就可能剩翻，譬如我就算我同一時間搞網店咁先算，我一個月可能揾到都2萬蚊嘅。但係佢哋個 struggle 就係我要脫我每個月冇穩定嘅收入咯，我每個月銀行戶口唔會突然間多咗嚿錢咯。咁我點算呢？即係呢個又係心態上面你自己要去調整，係因為其實到最後創業嗰份生意其實係你，係屬於你，唔屬於任何其他人，唔係你老闆，你再唔係幫你老闆打工。其實好多人都想咁樣做，但係點樣可以咁樣做？其實心態上面真係要去改變，就係我係咪可以即係去我嘅 expenses， 我可唔可以每個月使少啲錢呢？去換嚟我有一個即係自由嘅工作，同埋做我中意做嘅嘢。呢個我識到唔少人呢，佢哋心裏面有創業嘅諗法，但係咧佢哋唔願意行出嗰一步，就係行唔出個安舒區。其實呢一個咧都其實我覺得係幾困難嘅，所以咧其實即係心態上面要自己調整。其實咧我就咁睇嘅，即係一啲睇落去好安全嘅嘢咧，可能好危險。一啲好危險嘅嘢，其實可能睇好遠喎。你講咁即係譬如話即係頭先講到安舒區呢樣嘢啦。咁你會見到咧，大部分咧打工嘅人咧，其實佢個價值去到40歲或者係45歲嘅時候咧，佢係下滑緊，貶值緊。佢係貶值緊嘅，因為其實佢追唔上個社會。咁但係咧，佢哋就因為有一個好穩定嘅收入咧，而即係覺得我唔想放棄。其實呢一個睇嚟一個好安全嘅地方，其實係充滿危機啊。反而咧，你喺後生嘅時候，你可能揾緊好少錢，揾緊好少錢嘅同樣嘅，等於就係其實你失去嘅嘢係相對比較少。其實嘗試應該喺嗰陣時，而你可能睇落去係會 take 緊好多嘅 risk， 但係到最後咧，其實你 gain 會更多，因為你做緊嘅每一樣嘢咧，係冇人係會攞走到你，因為其實每一樣嘢都係你係為自己而努力去建立出嚟咯。我有個叫做DJ 嘅朋友仔啦，佢又做音樂嘅，咁佢同我講嗰句說話咧，我覺得都幾有趣嘅。佢話咧，好多人話創業就好大風險啦，係咪？人人都咁樣講。佢話，但係你諗真啲，其實咧我打工我得一個老闆，但係咧佢而家做緊佢嘅工咧，佢有30個老闆，即係啦，即係佢啲客就係佢嘅老闆，係咪？咁如果有1-2個老闆唔要佢嘅時候，我仲有28個老闆，咁你覺得邊樣係即係風險大啲啦？其實我覺得講得啱嘅，即係咧，即係我哋依家出咗嚟叫做嘗試創業咁樣咧，其實心裏面咧，其實即係嗰個一開始當然會驚啦，但係而家嘅時候咧，其實咧即係心裏面咁諗，有陣時就係話，其實我依家已經做咗自己嘅老闆啦，即係只有我嘅客戶可以炒到我魷魚，我再唔會有我老闆可以炒到我魷魚。即係我諗頭先都講過，就係話一啲中年嘅即係人士，可能一啲專業人士咧，其實我都覺得其實可能佢哋嗰個創業咧，其實會個安舒區對於佢嚟講咧好大嘅挑戰，但係其實即係諗翻
有陣時佢哋可能真係喺職場上面咧，都其實好大嘅挑戰，因為其實後生一輩又嚟啦，咁我要證明我喺公司嘅價值，我點樣做咧？即係呢樣嘢咧，其實都可能會係即係好多人即係每日翻工嘅挑戰，或者即係去到一啲中層管理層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去到諗創業嘅時候，我就覺得唔係淨係年輕人嘅，其實中年人或者一啲專業人士，其實我鼓勵即係只要有機會嘅話咧，即係唔好俾呢個機會咧流失咯。翻去頭先 Herbert 嗰個位啦，即係其實我哋都有啲策略同 solution 喺度嘅，就係當你有一份好穩定嘅工作嘅時候，不妨我哋可以即係叫做嘗試下一啲叫副業啦。咁我睇過一本書㗎，而家有本書就係講咧其實你佢嗰本書嘅題目叫星期六週末創業，好得意嘅喎。咁佢個概念咧就係講緊假設咧，好似頭先阿 Jonathan 講啦，如果你揾緊4萬蚊一個月嘅，咁原來咧你嘅副業咧應該係由0蚊開始嘅。咁你嘅0蚊咧好似個天平咁樣啦。去到接近4萬或者即係。其實去到2萬都已經好好嘅啦，即係個副業。其實咧係啦，已經支持到你嘅生活嘅時候咧，你又覺得呢樣嘢嘅前景係可以繼續發展落去咧，就不妨可以考慮啦。究竟係咪 exceed 你嗰個叫做即係正職咧咁樣？咁比起好多你好多人，我真係有身邊有啲叫失敗嘅例子啦，就係我一嘢就 quit 咗一份幾萬蚊嘅工，跟住咧頭嗰幾個月咧零收入喎。咁其實咧個心裏係好彷徨㗎，真係嘅。特別如果你有兒有女或者有屋企嘅時候咧，就真係要去攞綜援嘅啦。其實我分享我嘅經歷啦，其實我一次就係試過係咁啦。咁我就即係我辭咗份工，然之後咧我就決定喺屋企咧嘗試去創業。咁當時有一個咧好即係覺得依家諗翻起就覺得咧真係一個好失敗嘅 idea 啦。咁但係咧嘗試自己去做喎。咁其實咧嗰時真係可能真係太年輕，咁啊即係唔係好理解呢個世界嘅運作。咁啊坐喺屋企咧嗰個月咧，即係未坐夠個半月啊，涼地嘅時候已經係咧，即係個人係好彷徨，即係心裏面諗其實我真係要揾翻份工，然之後咧就即係又跳翻轉頭，又再去打份工咁樣。其實咧，我又覺得即係。呢樣嘢咧，即係創業者咧，要有好好嘅準備，同埋即係好唔可以話係 planning，因為其實創業咧每一步你唔可以去預計得到究竟我呢個產品會賣到幾多，或者我呢個 service 可以帶來幾多，而係你喺打工嘅時候咧係要即係好多即係打工仔佢哋個心態就係佢哋覺得自己打工會好唔開心啊，咁跟住就不斷咁樣使費啦。咁其實佢咧將自己嘅人工咧係叫做即係佢俾晒所有人，即係佢我食飯我攞出去食飯，睇戲出去睇戲，但係咧佢有一個人佢唔記得俾嘅，就係佢唔記得俾錢佢自己。佢每一個月係冇錢剩嘅。咁你一個冇錢剩嘅時候，咁你究竟點樣可以即係維持以後嘅一個生活咧？咁樣即係當你創業想去創業嘅時候咧，你唔能夠咧完全冇預備，你必須要譬如頭先講，我要起碼一嚿錢，我自己係可以使到，或者即係除咗一嚿錢之外，你都仲要一份即係一份part time 嘅收入啦，咁樣咁先可以維持到你自己繼續做落去咯。係，即係所以我哋話創業咧係留俾一啲有預備有準備嘅人嘅。咁我哋咧不如又聽啲歌仔翻嚟，我哋繼續去探討呢個話題。
好消息廣播，主持司徒永富、春麗、董愛麗、黃葉仲平博士。 Hello, sunshine, goodbye, rain. She's wearing my school ring on her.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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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打開天窗， Oh, happy day. 好，又翻嚟打開天窗啦。咁咧，如果啱啱加入嘅聽眾咧，有我啦、Anson 啦、Herbert 啦，同埋 Jonathan。咁我哋今日咧就頭先我哋兩節喺度傾緊好多關於咧創業嘅一啲話題。咁原來咧創業咧就唔係想象中咁複雜，但係亦都唔係咁容易嘅喎。要踏出去咁咧係啦，我哋即係終結咗一個 point 就係話我哋要勇敢踏出去啦，同埋要有計劃嘅。咁咧我哋翻去咧，又翻去 Herbert 身上先。咁咧，我哋頭先講到咧就係嗱 Herbert 咧就用咗佢嘅策略，就係試下水溫先。咁咧試下佢嗰個業務運動嘅一個業務係咪 work？ 跟住咧佢就真係跳出去，即係全職創業啦咁樣。係咁呢一度咧，其實我好想停喺呢個位度，即係睇下 Herbert 咧，你係點樣或者你有準備咗啲乜嘢去即係正式跳出去呢個即係全職嘅創業咧咁？或者係你又會唔會揾咗啲人同你一齊去創業啊？定係你自己一個走出嚟嘅咧？其實就即係個人嘅力量咧，好有限嘅。即係你要利用你身邊嘅資源，因為你去創一個事業出嚟咧，係好困難一件事。你一定咧係有啲嘢你唔識，即係譬如話你可能你好叻運動，但係你又未必會係識你又未必識點樣計數。你識得計數，你又未必識推銷。你識完推銷之後，你識唔識報稅啊？即係你咁多樣嘢，你唔可以一個人做晒，一定要咧係利用身邊嘅資源去幫到自己嘅。其實仲有啲嘢咧係真係你唔能夠咧去即係去透過外界嘅一啲服務咧去幫助你，譬如頭先話報稅，我就可以揾個會計師幫手啫。但係有時譬如推銷咁樣咧，你唔能夠去請間推銷或者去 marketing 嘅公司去幫你手，你必須係要你公司我哋講所謂嘅 founder 自己去做，因為呢啲嘢你先會自己上心去諗，其實盤生意要點樣行，你先行得掂。你唔能夠去即係所有嘢都假手於去一啲服務供應商或者點樣，一定係需要揾啲 partner 咧係唔同嘅 skill set， 譬如我識得整網站嘅，另外一個我識得做 marketing， 我識得負責做 sales 嘅，即係呢啲咁樣嘅配搭先至可以，即係成件事先可以成事。你嚟到呢個位就係 team up 啦，即係基本上每一個我哋開始翻定一個新嘅事業咧，一定係組隊嘅，即係好少人係一個人就即係做到一間好大嘅公司出嚟啦。咁揀 partner 嗱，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藝術嚟噶。我自己試過都即係眼光唔好啦，咁啊試過揀嗰啲唔好嘅 partner 啦，個結果就係執笠收場啦咁樣。咁Herbert， 我唔知你咧而家同 partner 或者當其時你係點樣揀嘅咧？嗰班 partner 其實就即係揀 partner 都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嘅。即係第一就係即係佢要信得過你啦，即係你要去邀請佢入嚟啦。咁第二就係佢究竟佢可以點樣去喺你嘅事業上去即係可以幫得到你咧？即係譬如話我嗰陣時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個想法好簡單嘅，就係我要做呢樣嘢。我冇錢，我要揾錢，我喺邊度嚟咧？咁跟住之後，即係我就即係 make 咗個 list 啦，就係究竟去家人嗰度去家人嗰度身邊啦，定係喺朋友身邊啦，喺同學嗰度啊，定係喺舊同事嗰度着手咧？咁樣樣嘅，咁我就發現其實就即係。當然要揾一個大家要清楚大家嘅性格啊，或者係佢係點樣喺邊個唔同嘅層面上去輔助到你，呢個第一個條件啦。第二個條件呢，就係即係佢個價值觀同你個價值觀相唔相符呢？即係佢願意做嘅嘢，你願唔願意做呢？你覺得越咗軌嘅嘢，其實佢又點睇咧？即係呢啲要考慮清楚。呢度咧有啲嘢有個故事，我想同大家講。即係我之前咧就去揾一啲 partner 咁樣啦。其實喺價值觀上面咧都好重要。例如我哋去做一個生意咁先，或者我哋開間公司，我哋做生意，我哋揾客嘅。咁有啲客係咪其實譬如3個 partner 你都想係 OK 嘅呢個客？例如有啲譬如 for example 賭業嘅客有一單100萬嘅生意。
你係咪有一個 partner 揾翻嚟嘅？但係另外兩個 partner 願唔願意去接咧？呢啲嘢就唔係去到真係有單生意過緊嚟嘅時候，大家先傾啊。因為傾唔掂咁點算啊？唔通拆夥咩？冇可能嘅。因為其實拆夥對一間公司嚟講好傷害好大，所以要開始嘅時候就要即係大家傾好大家嘅底線究竟係啲咩？譬如賭業我就唔做噶啦，或財務公司我又做唔做咧？即係呢啲嘢大家喺籌咗一間公司嘅時候咧，就要傾定先。如果唔係咧，就將來可能就算你譬如即係大家性格好啱，或者係一啲即係技術層面，你有呢樣嘢，我有嗰樣嘢，大家一拍即合都好咧。喺呢啲價值觀上面唔啱嘅時候咧，其實呢間公司都好難行。通常咧呢個位咧，我就會建議啲人咧就係嗱。一開頭大家傾偈咧，一定好好傾嘅，即係基本上你遇到好多朋友。咁但係咧，去到做嘢，我哋叫見真章同埋現形啦。通常嘅時間咧，需要3個月至半年啦，你就會開始認清，喂，原來有啲 partner 原來係唔做嘢㗎，即係只係滿腔熱誠話一齊出嚟做。咁總之你做晒啦，都係咁。但係股份我就要咁多咁樣。咁有啲咧就真係喺能力上根本佢就未符合。即係嗰個 partner 嘅位，咁結果你又係好難搞噶，因為你已經同佢簽咗一啲好似一個結婚嘅 contract 咁樣，你解唔開嘅呢個 contract， 你一離婚就即係好似阿張立奮咁講啦，其實間公司就執得噶啦，係啦，喺我人生入邊都執過幾間公司，因為即係 partner 嘅問題咯。咁所以我建議如果將來一啲年青人又好啦，特別或者成年人再大啲都好，揀 partner 咧真係唔好咁短時間咧就決定同佢一生一世，呢個係我嘅建議。其實咧其實唔止譬如價值觀上面啊，譬如錢銀上面嘅安排咧，都好多即係可能譬如我有3個 partner 咁先算嘅，有一個 partner full time， 另外嗰兩三個 partner 咧就係 part time。咁點咧？咁有一個做 full time 係咪要出糧俾佢咧？或者有一個人接咗單生意翻嚟嘅時候，佢係咪會分多啲咧？呢啲係大家去傾去籌組間公司嘅時候，一早應該要講定嘅，即係 planning 上要即係大家要諗清楚件事，即係唔可以草率。係啊，唔可以煮到埋嚟先大家決定嘅，到時就會可能會有好多紛爭咯。其實呢啲唔需要嘅，即係你一開始大家傾咗嘅時候咧，咁呢啲好多嘢可以避免咯。即係先小人後君子啦。係啊，咁咧，阿 Herbert 啦，真係去到賣牙啦，即係叫做組咗隊，又出咗去，即係叫揾生意噶咯。係，咁你有啲乜嘢係你記得最令你比較深刻啲，要同人哋去傾生意啦？因為同打工好唔同啊，即係打工你咪跟住個指令咯，傾到咪傾到咯，傾唔到就傾唔到咪算咯，下單咯，即係你都有糧出噶嘛。咁但係你做生意又唔係咁樣噶咯，即係你傾唔到，你屋企嗰2個就冇啖好食噶啦，即係呢個好實際嘅問題。係啦，咁你最深刻係一單乜嘢嘅，即係同人 negotiate 嘅嘢咧？其實咧就我覺得就我哋即係喺生意嘅角度上咧，避免唔到一樣嘢，就係要同人哋講即係利益啦，即係點樣去即係講價。係啦，講價呢樣嘢係好實在嘅，即係第一咧你要做足咧一啲即係市場嘅搜查啦，即係你唔可以就咁話好貴平啲啊，咁你好冇力嘅，因為嗰啲街市賣菜啫，即係點樣係貴，點樣係平，即係要知價啦，即係唔可以完全一張白紙咁走出去問人哋，我想買呢樣嘢翻嚟幾多錢？你完全唔知價嘅時候就任人劏噶啦。係啦，即係呢樣嘢好緊要。第二樣嘢就係信心啦，即係你鏈價途中究竟你好多時即係會話，哎呀，其實佢都俾嗰個嘅零售價都平咗一半噶咯，其實都好盡噶咯。咁即係你嗰個心理上已經輸啊，因為你要做嘅嘢就係為自己即係爭取最大嘅利益，而佢哋要做嘅就係佢為佢自己爭取最大嘅利益。咁就即係你要變咗，其實你要行前一步去做一啲你覺得以為可能唔 comfortable 嘅嘢，你要去問佢，而將個波交俾佢去決定佢想唔想去同你去做，而唔係你自己個心去自己喺度諗，哎呀，其實佢都好平，咁就變咗到最後咧，個結果咧就未必係如你所願啦，咁樣。另外一方面，即係我想講下就係譬如同客戶出價嘅問題啦，即係譬如你俾一個價一個客咁先算，即係你其實15、16噶，如果我出平啲，我就可能攞到呢單生意咯。但如果出得太平嘅時候咧，可能個客佢唔止諗住要出咁少錢去買你呢一個 service 嘅，係即係你點樣去定價，同埋點樣喺當中同個客去 negotiate。譬如個客話，喂，其實我要10樣嘢嘅啫，然之後咧開多幾次會之後咧，佢原來
來要20樣嘢嘅，嗯你原本就諗住出10萬蚊，咁就搞掂晒所有嘅嘢啦。你夠唔夠膽就同個客講話，喂，你加咗咁多嘢之後，我就依家要收20萬噶咯。即係你作為一個即係老闆，你其實你自己都15、16噶。如果可能加到20萬，我就冇咗呢單生意喎，點算呢？即係呢個就可能要睇翻你自己對個市場有幾認識，同埋對個客戶有幾認識呢。即係你作為一個創業者，其實一個創業者其實係一個 sales 嚟。即係你有一個 sales 能力係最緊要嘅，係啊，即係你有一個 sales 嘅觸覺啊，你知道其實你嘅客戶有幾需要你嘅服務呢，而佢又願意俾幾多錢呢？你有冇競爭對手呢？而你有競爭對手嘅時候，你嘅競爭對手我覺得係要有一個 bottom line 咯，即係我睇勻呢，其實好多成功嘅生意呢，佢哋一定唔係最平嗰間公司嚟嘅，做最平嗰間公司呢，到最後呢都係揦屎上身。蘋果係一個好嘅例子啦，即係手機個蘋果啊，講係啊，冇錯，即係佢永遠都唔會減價嘅，即係你只係有一啲方法係可能攞到個9折啦，因為識入邊啲人啊咁樣。因為其實我覺得蘋果或者其他一啲成功嘅公司咧，佢哋咧好 focus 喺佢哋自己嘅產品上面，即係多過佢做其他嘢嘅，所以其實即係作為創業，尤其是你咁細盤生意咧，你必須要喺你個產品上面咧係做到同其他人唔同。即係呢句嘢可能講嚟真係好廢，但係其實即係可能即係需要專心去做你嘅產品，多過去做一啲其他嘅嘢，或者你要去諗 marketing， 我條橋係點樣。其實你可能花好多精力去諗你 marketing， 但係其實呢件貨唔得嘅，你諗幾多 marketing 都冇用。其實所以即係可能創業嘅時候呢樣嘢都係重要。嗱，呢度有2個 point 想 adjust 出嚟，即係第一咧。就一個現實嚟嘅，係客戶嘅慾望咧係無窮無盡，冇錯。簡單嚟講係貪婪添，人嘅慾望係基本上好貪婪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要滿足呢個貪婪嘅慾望咧，你一定係最終會導致執笠啦。係。咁而第二咧，即係引用翻阿 Steve Jobs 嘅一句，佢經常講嘅嘢，即係我唔做市場調查，其實我話俾你知乜嘢係最好嘅服務。其實佢就係 focus 咗喺嗰個服務同埋嗰個R&D 開發嗰個部分咯。係。咁但係當然唔係人人可以即係做到佢咁有 sense 嘅設計嘅，咁都要做少少市場調查咯。咁但係如果我覺得我哋創業好多時候咧就好似喺個大海入邊突然間迷失咗嘅，即係有啲時候可能因為我因為個時勢咁樣，所以我就即係叫做褪咗去嗰邊，但係就忘記咗我哋嘅初衷咯。咁呢個我唔知喺你係咯，喺你嗰個即係創業過程入邊會唔會都發生咁嘅情況咧？其實就都好容易會跌咗入去嗰度嘅。其實我估即係大家要即係第一啦，要客觀啲咁樣去睇啦。即係究竟你喺呢盤生意裏邊，其實你係想做一個咩定位咧？同埋其實到最後你想行去邊嘅時候，就係你個生意或者你自己其實係有啲咩目的咧？你想係有啲咩貢獻咧？而呢一樣嘢咧，一個長遠嘅一個方針咧，係會帶得到你去咧，係即係點樣係去行落去？即係譬如話，我做呢樣嘢係因為有咁嘅需要，而呢一個需要咧，其實會令到你係好清晰咁去話到俾自己聽，其實我做緊嗰樣嘢係咪 match 緊呢個需要咧？咁就其實即係會比較上會對自己會有幫助。我記得咧，當其時咧，即係嗱，我識你啦，你又接觸到係咪林書豪個教練啊？係啊，冇錯啊，係林書豪嘅教練。嗰陣時林書豪都應該未出名噶，係咪啊？嗰陣時都出地名，都打緊火箭。哦，打緊火箭啊！係啦，咁你接觸到佢嘅教練，咁你應該就要同佢展開一場嘅即係對話啦，咁你先可以即係有啲嘅合作喺入邊啦。係咁順唔順利咧？嗰件事其實嗰件事就我嗰陣時係啱啱開始即係成立我依間運動用品同埋一個訓練嘅公司嚟嘅。咁即係自己都係即係經驗好幼嫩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失敗嘅經驗，但係有一個好好嘅體會嘅。即係第一就係我初初都好驚，哇！林書豪個教練同我搞合作，唔係啊嘛咁樣，即係自己都，即係自己都，即係有少少唔好相信咁。但係即係我都即係繼續行前一步。第一就係我真係將個產品推出去，咁翻到嚟其實都好多人都問嘅。咁但係因為我嗰陣時開始嘅時候咧，就即係間office 咧，即係好話唔好聽，唔係咁好睇啦，即係同林書豪嗰個 image 有少少唔同。咁上到嚟都攞咗張支票出嚟啦，俾錢噶啦，但係望下周圍
工廠大廈，cut 翻2個零先啦。咁樣啦，即係第一件事啦。咁第二件事就係喺個過程裏邊，我點樣去同個教練去 negotiate 咧？咁樣咁呢一個都即係搞咗好耐啦 ，back and forth 搞咗好耐。但係到最後咧，因為咧我自己本身係啱啱開始去出嚟搞，而喺個市場上邊係不為人所熟悉咧。咁到最後咧，我都好慘淡收場。即係我係抽到3個學生，咁但係到最後咧，即係都搞唔到落去呢一個咁即係咁有趣嘅遊學團咧。咁就即係都要取消，都要退翻款俾呢啲家長。但我知你後期跟住就連結到好多港隊嘅成員啦，即係同你合作啦。咁我覺得哇，我睇住你盤生意都一路越嚟越做越大喎，咁樣咁係咯，你又點樣去拉 up 咁多嘅即係群體嘅咧？其實咧就呢啲唔同嘅人咧，其實咧都要有一個好好嘅準備咧，即係唔可以諗住做嗰樣嘢嘅時候先至會先至攞呢啲咁嘅關係翻嚟嘅。咁你要即係一開始，其實你要去 expand 自己嘅 network， 即係唔好淨係匿埋啊，要出去多啲唔同嘅公眾嘅活動啊，去見多啲相關嘅人啊，咁有需要嘅時候就會用得到佢哋。即係可能佢哋本身都有咁嘅需求啦，咁然後同你慢慢傾下，咦，我又真係需要啲運動產品喎，咁所以咧就大家個合作咧就叫做可以即係順理成章咁建立啦。好啦，我哋又聽支歌翻嚟，就去到我哋今日嘅最後一節啦。好。是理想短嘅，其實短嘅，到了盡頭，童話般的美景，如今只有爭競，願意嗎？揭破真相，逃避已無用了，無力了，笑得勉強，沒結本。那也勿甜，成功一刻快感，誰可一世擁有？樂意嗎？放開所有，平淡裏仍落透，忙亂裏放輕節奏，從未撇下我人生。是你應許的答案，常顧念我情感，樂意把這彼岸拉近，山雖會戰鬥，你必保護我，朝向美滿人生，每步都有。進了樂園，晴天陰天雨天，平安使我溫暖，讓眼睛廣闊疆界，名利放下了，放棄這種計算，從未撇下我人生。是你應許的答案，常顧念我情感，樂意把這彼岸拉近，山雖會戰鬥，你必保護我，朝向美滿人生，每步都有。
好消息廣播，主持司徒永富、春麗、董愛莉、黃葉仲平博士。 Hello, sunshine, goodbye, rain. She's wearing my school ring on her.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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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打開天窗， Oh, happy day. 好，又翻嚟打開天窗啦。頭先咧，我哋無端端諗到呢個林書豪啊，因為原來 Herbert 嘅生意咧係同佢嘅教練咧係曾經合作過嘅。咁跟住咧又即係拉入到一班港隊啦，即係講緊籃球啊，即係籃球香港嘅港隊啦，甲一嗰班啦，咁啊同佢合作。咁啊，我都其實好好奇，因為嗰陣時咧，我經常咧喺佢嘅 Facebook 咧俾佢洗版嘅，佢成日咧都會有一啲廣告啦，關於佢嘅業務嘅廣告啦，就話可以增加跳高10至20 cm 咁樣，冇錯，10至20 10 cm 唔係 mm， 咁我都幾吸引我嘅，因為我中意睇男兒當入樽啦。咁原來我又唔係生得特別高，原來我有辦法可以令我跳高多20 cm， 我就應該可以爆樽嘅，掂啊！係啦，所以我對你嘅產品嗰陣時咧係充滿咗一種幻想興趣幻想咧入邊，究竟係咪真我唔知啦。咁最後我見你同好多港隊有好多嘅合作喎，係咁我都有個問題啦，即係嗱，你打波又應該唔夠佢哋勁抽㗎，唔得㗎。咁係咯，點解你又可以令到佢哋即係叫跟你揾食嘅咧咁樣？哦，其實就唔係咁講嘅，即係大家一個合作嘅關係嚟嘅。咁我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因為即係呢對鞋啦，其實佢本身就訓練彈跳力啊，同埋即係爆發力可以即係提升。你所講啦，提升10至20 cm 咁樣啦。咁我就要諗辦法點樣去推廣出去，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就即係之前喺加拿大翻嚟嘅，咁就好中意打籃球嘅，咁亦都有睇男兒當入樽啦。咁跟住之後，我就諗啦，我呢個咁嘅產品，我點樣去推廣咧？咁我就揾咗一啲即係朋友啦，介紹咗一啲即係港隊嘅成員俾我啦。咁我就即係同佢哋傾，就叫佢哋幫我去拍一輯短片，去介紹翻點樣去用嘅。咁都幾成功嘅，即係都而家都累積咗即係30-40萬個人睇過啊。咁樣好犀利喎！即係你講喺 YouTube 上邊嗰條片有30-40萬人睇過，係啊，咁係一個幾高嘅，即係我哋叫即係 view 啦。係啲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嘅叫做即係牛刀小試啊！即係我就用一啲自己僅有嘅能力去將件事拍咗出嚟講出嚟咯，就係我哋自己拍嘅其實。即係連製作都係即係自己親力親為。係啊，咁我要低成本啊嘛，一開始頭先講咗噶啦。OK， 咁嗱，我覺得非常之搞笑嘅，因為你係由泰國賣拖鞋去到賣 NBA， 即係嗰啲籃球鞋。即係呢個轉變，然後最後你運用埋 social media 同埋 online 嘅一啲 tools 咧，剪埋片，係啦，剪埋片添，仲要學剪片啊！春麗都即係冇飯食啦，咁樣係啦，即係去做晒呢堆嘢，然後令到個 page view 做到30-40萬，咁我覺得係非常之犀利。即係你問我，因為我都係做 online 咁樣啦。咁之後咧，咁呢個業務係咪就叫做即係蒸蒸日上一路咁樣就發展落去？都唔係嘅，都其實即係都好多挫折嘅。咁我即係藉住個產品嘅成功啦，咁我就再諗下啊，咁我點樣可以再推出去咧？咁我就再揾呢班教練啦，同佢哋講，咪教練呢班球員咧，就不如咁啊，我哋試下搞埋訓練班啦，咁樣樣。咁初咧，咁我就即係睇翻個市場啦，都係一啲即係學生為主，即係大家會聯想訓練班就係同一啲學生掛鈎嘅。咁我反而喺嗰陣時咧，即係都遭遇到啲挫折，就係啲班咧，啲小朋友可能即係好想啊，但係我唔夠錢啊。跟住之後亦都試過就係一開學，哇！啲學生唔見晒，因為佢哋要去拉小提琴啊，跳芭蕾舞啊，係啦，到最後有翻5分鐘，佢哋可能可以爬下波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就即係我又要諗對策啦。咁即係自己本身都即係中意打籃球嘅，咁其實我自己都好想訓練㗎喎。咁會唔會有好多同我一樣嘅成人啦，即係年青嘅成人，年青30到問嘅年青嘅成人想會有咁嘅訓練咧，而市場上係冇嘅。咁我就即係同個教練咁講啊，不如搞個叫成人嘅籃球 gym 啊，因為其實一啲上班一族咧，其實好想做 gym 嘅。咁但係我估 gym 咧，其實都好對好多人嚟講咧，係相等於同一個字嘅，悶啊。
係嚇。咁點樣可以有興趣，即係有樂趣咁樣去做運動，又達到 gym 嘅效果咧？咁我就將呢件事就變成一個即係籃球嘅訓練，再加一個體能嘅訓練咁樣去做咯。係，咁你就喺中間，其實即係我聽到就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出咗嚟啦。係啊，一定唔係喺你 day one 嘅時候有份 business plan， 跟住會發展到咁樣嘅。我都想有份 plan 喺我面前可以照行咁啊，好簡單。係呢度我睇到咧，其實咧我相信啊，如果 day one 咧。如果阿 Herbert 咧去揾嗰啲港隊教練咧，話去做我幫你，不如我哋大家一齊搞個訓練班啦。其實港隊咧未必對佢有足夠嘅信任嘅，但係咧當佢哋即係佢去揾咗呢一班港隊嘅成員去錄一套片之後咧，然之後竟然係會有30-40萬人去睇過呢條片咧，其實咧增加咗即係阿 Herbert 同呢一班港隊教練咧中間個 partnership 嘅信心。之後咧，我相信阿 Herbert 走去同佢講咧話，我想搞咩都好咧，其實佢哋都會留心去聽一聽。其實阿 Herbert其實有啲咩新橋咧，好過你自己，即係你自己完全唔識佢哋嘅時候就話，喂，不如我哋搞個訓練班，可能佢哋呢下咧，佢哋未必會睬你。但係你當你有啲成功嘅經驗之後咧，你再去發展咧，其實咧嗰度就會搞到更加多嘢出嚟。其實就即係要信任呢樣嘢，其實即係要建立嘅，即係你未必可以即係一步就行得到你哋想行嘅嘢啦，即係好似我咁講，其實我都係即係用一個嘗試嘅態度啦，去將個產品咁樣去推展出嚟，跟住之後先至會即係行咗一步。你先至會見到第二步，第二步可能行錯咗，你會見到第三步，所以其實係一個重複嘗試而又再修正嘅一個動作。咁但係我就即係我自己講開呢樣嘢，又想岔開少少，就係而家呢啲學校即係學校嘅教育咧，係只係鼓勵人哋做啱嘢，而唔鼓勵人哋去嘗試嘢。即係我覺得同現實世界咧，一個教育一個學校嘅。即係嘅system 咧，同一個出嚟做嘢 system 咧，其實係好大差別。係，即係我自己喺發展個事業嘅路途入邊咧，我自己都有個格言嘅，就係 think big， 但係 do small。係啊，即係其實。有好多人失敗原因就係諗到好大，但係我連第一步點樣行咧我都唔知。而好多人話俾我知咧，就係作為一個創業家咧，其實嗰個內裏嗰個彈性要好大。即係嗱，如果你以為咧所有嘢都係一條叫 happy path 咧，咁你就大錯特錯啦。unhappy path 係啦，即係90%咧都係一條 unhappy path 嚟嘅。咁但係今日頭先你講到教育制度啦，就係我哋教到啲學生咧，每一個都係總之你就要 follow 我嘅 instruction，即係做到最後嗰個答案出嚟咧，咁你就係一個叻仔啦。係啦，咁但係偏偏咧落翻嚟個社會度咧，就係完全唔即係適應唔到啦。係啦，即係要有一個錯嘅經驗，從中先至係可以即係繼續向前咯。Jonathan 咧有咩睇法啦？去到呢個位。其實即係失敗呢樣嘢咧，喺人生入面咧，即係成日都會發生嘅。不過咧，即係可能即係頭先我覺得講緊而家啲小朋友咧，就未必係咁容易接受。即係但係作為一個創業者咧，即係正如頭先大家講，我不斷去嘗試，不斷去創新。其實我想講 Steve Jobs 都有失敗。如果大家睇翻第一代嘅蘋果嘅電話咧，其實叫 iTunes Phone。我又睇佢套戲啊，嗰套紀錄片啊。其實你睇翻你即係佢係同佢第一代嘅嘗試咧，都唔係咁成功。即係要不斷咁去嘗試。啲人話 start up 同埋即係 corporate 有咩分別咧？start up 就係不斷去嘗試唔同嘅嘢，錯咗可以修正，好似 Herbert 話齋。但係 corporate， 譬如我係做電話公司嘅，我係賣一個電話服務，賣個 plan 嘅。你係不斷咁去 execute 一個 plan 嘅啫。你不斷咁 execute， 我係賣呢樣嘢，賣呢樣嘢，賣呢樣嘢，然之後睇下我點可以增加我客戶嘅收入。同你做 start up 係完全唔一樣嘢嚟嘅。所以咧，即係呢樣嘢係好 fundamental， 同我哋翻工去打工咧係唔一樣。我翻工，我接咗張聽打，我報聽打完咗，下一單，不斷咁做落去。你係好似一個即係不斷去重複之前公司嘅成功一樣。但係 startup 唔係嘅，startup 我做下呢樣嘢唔得，咁之後唔緊要，我變通，我去做。呢樣嘢係其實即係 startup 好玩嘅地方，有某程度上面又係呢樣嘢咯。即係點解我唔去打工，然之後我去做 startup 咧？就係我可以去即係覺得自己有能力去做到，然之後我就不斷挑戰自己，不斷去嘗試。喺呢一個即係
即係短暫嘅人生入面咧，嗯即係你能夠去揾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咧，其實係好難得。你 touch 咗個位就我今日好想 address 出嚟嘅，即係好多人話想創業，但係咧如果你冇嗰個 passion 或者個心理預備咧，係預咗係有好多問題啊，或者一啲我哋認為嗰啲問題好好玩嘅，係即係如果你覺得嗰件事係唔好玩咧，其實你個 start up 咧係會好痛苦咯。係咁如果年青人你唔去揾到你自己最中意嗰樣嘢，姑勿論係即係籃球啦、足球啦，或者甚至係一啲模型啦，可能都係你嘅興趣嚟㗎。咁但係你要將嗰件即係興趣變成職業咧，你唔好以為嗰件事係咁順利咯，係咯，你一定要克服好多嘅困難，你先可以去到即係有少少成果嗰步咯。其實咧，即係頭先你講起模型咧，我就諗起即係旺角有一間鋪頭咧，就賣模型咧，賣到啲人排晒隊啊，又炒到啲模型好犀利。其實我相信嗰個創辦人一開始咧，佢唔係為咗咧，淨係為咗賺錢而去整呢啲模型。佢真係真心中意去整呢啲模型。我哋相信我哋識好多人都係好中意模型，屋企有個玻璃櫃全部都係擺晒啲好靚嗰啲 figure。即係呢一個就係其實去創業唔係淨係為咗揾錢咯，錢係要揾嘅，但係其實咧係你追尋你自己嘅夢想，你喺某一個時光，你覺得你見到一點光點，就係話喂，呢樣嘢有得做，或者咧我就係好想做呢樣嘢，你就係追尋嗰點光，然之後將嗰點光發大啊嘛，就唔係淨係見到嗰點光有好多錢嘅時候，你先至走去追啊嘛。係呢一個就係即係點解我哋可以成日去跑啊，去夜晚都喺度做嘢啊嘅時候，我哋即係點去追尋呢樣嘢？其實到最後係 come down to 一樣嘢，就係你對緊個社會又貢獻啲乜嘢嘢咧？即係所謂頭先阿 Jonathan 嘅嗰一點光，其實嗰一點光要你接受嘅就係你究竟係照亮緊啲咩人咧？即係呢一樣嘢係一個即係再遠啲一個 purpose 咧，係一個好需要係任何一個成功嘅企業背後都有一個信念，佢哋係想做一樣咩嘢去令到呢個社會更加進步。即係可能你嗰個嘅事業就係令到好多嘅年青人可以跳高20 cm 啦，係同埋可能佢中意咗即係更加中意打籃球啦，係啦，咁已經喺個社會度係有一個好大嘅 contribution 喺入邊啦，係啦，同埋就即係喺個成人嗰方面咧，就係令到一啲原本係即係冇乜興趣去做運動嘅一啲成年人咧，即係可以減下佢嘅肚腩啦，咁樣係咯，即係好健康嘅成件事。係每一次咧喺我哋打開天窗咧，最後一節咧，我哋都會進入咧少少嘅信仰位度嘅咁樣。咁今日咧好得意啦，我哋揾咗兩個即係叫做創業家啦，創業中嘅創業家啦，咁樣嚟，辛苦創業中，創業中啦，係啦。咁啊，大家喺度叫摸石頭過緊河啊，係啊。咁啊，我哋進入個信仰位嗰度咧，其實我覺得今日好特別嘅，即係嗱我哋又唔係揾一啲已經叫做成功咗嘅上市嘅CEO 啊，或者係一啲已經係幾百億嘅生意先生上嚟啦。咁我哋係一啲真係過緊河嘅半年青創業家。咁咧，其實我哋翻去我哋嗰個信仰入邊啦，其實我哋睇到譬如喺彼得啊，或者保羅啊呢啲咧，佢哋自己都有盤生意嘅，即係如果你咁樣睇聖經係咪啊？即係保羅佢就係織帳棚嘅，彼得就係打魚嘅，咁但係咧就叫做而家跟咗阿蘇哥出嚟咧，就行嗰條唔容易嘅路，佢條路一啲都唔容易嘅，但係咧我諗就具備咗我哋頭先講嘅一啲嘅元素啦，就佢哋主動選擇咗做呢樣嘢，係咁跟住咧又去中間遇到俾人逼迫，佢又唔放棄，佢都繼續堅持喺佢即係嗰條路入邊，係啊。咁其實同我哋創業係好相似嘅，係一模一樣嘅。即係其實就係即係會遭遇到挫折啦，遭遇到失敗啦，遭遇到逼迫啦。咁但係從中係點樣可以即係企翻起身咧？即係點樣係話俾自己聽，自己做嘅嘢係啱而繼續行落去咯。即係其實頭先阿 Anson 你講阿彼得。保羅，其實我發現咧，其實最大嘅老闆叫耶穌，係佢咧去揾一堆 partner 出嚟，佢就揾咗12個人出嚟，12個 partner，然之後咧，佢就將呢12個 partner 咧
派去唔同嘅分公司，係即係有啲就做自己本地內銷，有啲咧揾阿保羅嗰啲咧就出去咧就即係去做外揾外面嘅 set up，有啲做生產嘅有，係，但係即係個重點就係其實即係佢哋當佢哋揾到佢哋嘅 leader 耶穌嘅時候咧，佢哋就變得咧佢哋好清楚佢哋嘅方向，好似頭先 Herbert 話齋，你公司係需要有方向嘅，即係你公司係要有好有 vision，然之後咧。你嗰啲人就算耶穌走咗之後咧，你嗰堆咁樣嘅 partner， 你揾翻嚟嘅手下咧，都係繼續生存。佢哋都識得點樣做啊，因為佢知道其實你公司唔係淨係諗住揾錢，你公司唔係淨係話我叫人信耶穌，叫人信耶穌。其實我公司就係要將有一樣好嘅嘢介紹俾你，等你自己好嘅產品，係好消息廣播。係啦，咁所以你先至可以 motivate 到你嘅同事或者你嘅員工或者你嘅 partner， 其實你嘅partner 一開始佢未必係你嘅 partner， 你去揾 partner 嘅時候，頭先我哋傾咗好多時啊，點樣去揾 partner， 你就要將你個 vision 講俾佢聽，令到佢 buy 你個套啦。你作為一個創業者，你作為一個 founder， 你點樣可以將你嘅 vision 好清晰咁樣講俾人聽，令到人哋覺得係好，我 join 你。我願意俾錢，我願意俾我時間落嚟去做呢件事。其實呢一個位，其實就係好多地方我哋可以向耶穌學習，或者向即係喺呢件事去創業，其實咧係有即係可以學到。所以咧，每一個嘅創業家咧，即係都係個領袖啦。嗰個角色咧，一定要做到即係某一種嘅功能嘅，就係嗰個異象嗰個傳遞啊。係即係如果你個團隊唔能夠接收到你嗰個 vision 咧，即係如果嗱好簡單，你單純係為咗揾錢嘅，其實你下邊嗰班咧一定唔會開心噶，好簡單啫嘛。因為你嘅錢你係最多，佢哋唔係最多噶嘛。同埋佢哋就一直就係諗緊公司揾緊幾多錢，而我諗住可以分到幾多錢。係啦，個定睛位就放錯咗啦。咁所以點解喺個社會入邊咧，而家好多叫社企咧，即係發展得好好，因為個社企係賦予緊一個意義喺整個社會嗰個運作，同埋建立緊一班人咯。咁所以我覺得創業家係要有 vision 嘅，而且係一個即係唔好聽就叫一個 sales 啦，好聽嘅話係一個精神嘅領袖。其實講開 sales 咧，真係即係令我諗起咧 Steve Jobs 咧係一個好勁嘅一個 sales。冇錯，係啊，即係佢喺個會嗰度咧係會咧令到人哋好似入咗個夢嗰度咧，每一個人都覺得我會做得到噶。但係當佢一閂埋到門板嘅時候，跟住嗰啲人會覺得點解我頭先應承咗佢？係咧，即係呢啲就係即係領袖嘅魅力。但係嗰種同嗰種咧，即係啲保險公司喺呢個天台度1、2、3、4、5、6、7咧係唔同嘅，即係嗰種係一種好似軍訓洗腦式嘅建立。但係我講緊真正嗰種即係創業嘅領袖咧，佢係有一種魅力。而嗰個魅力咧係令到一班人就算唔使錢都願意跟隨佢嘅，嗰個魅力咧先係即係吸引。係。同埋咧，即係我覺得頭先大家講開社企咧，就覺得即係我哋呢啲叫做出咗嚟做嘢10幾年啦，咁但係咧又叫半中年啦咁樣，即係想即係都分享下就係其實錢唔係真係最重要，即係錢你係要揾，你都要需要每個月你都要交租，或者要開飯嘅。但係即係你去揾到你人生嘅意義咧，其實都好重要，因為即係你人生有限嘅，即係每個人都有即係你健康嘅70-80歲。咁活到70-80歲，你點樣去運用？即係你而家呢一刻嘅時間，去到60幾歲嘅時候，你都覺得你滿足咗你人生嘅意義呢？嗰個可能係你自己創立你自己嘅生意，或者你揾到一個社會企業，佢未必揾到好多錢嘅，但係佢幫到人。其實即係你喺呢個社會度，或者即係你點解會存在喺呢個世界度？你可唔可以揾到你嗰個意義呢？其實都好重要。多過你自己去揾到好多嘅錢，然之後我每年我就諗我去邊度旅行，或者去買邊個車咁樣。喺呢度咧，我又想即係岔開少少講開，因為我最近睇緊一本書，嗰本書咧叫The Promise of a Pencil， 其實咧係一個咧美國嘅一個大學生啦。咁佢嗰陣時咧就最後一年啦，咁佢就諗住讀書讀到最後一年啦，即係喺大學嗰度。咁佢就咧參加咗一個航海嘅課程啦，咁就遊歷咗印度啊、東南亞好多唔同嘅地方。咁跟住咧，佢就問咗咁佢去親每一個地方咧，都會問一個小朋友就係其實你有啲咩想要啊？喺呢個全世界裏邊，咁其實佢初咧就想話要係電視啊，我想要
遊戲機啊，咁其實咧嘅嘢啦，好物質嘅嘢。咁其實跟住咧，佢去到印度嘅時候咧，佢問呢個小朋友，個小朋友同佢講：我想要一支筆啊，一支鉛筆。因為其實咧佢已經10歲嘅，但係咧佢咁耐以嚟咧，都係我估大家都知道，印度咧其實係一大班好窮嘅小朋友，周圍喺度乞錢。佢哋需要嘅只係一個即係好希望係一個教育咁樣樣。咁佢自此之後咧，佢讀書好叻啦，即係原本可以做一個好叻嘅一個 business consultant，可能係即係10幾萬一個月一出嚟咁樣，咁好犀利。咁但係咧，因為呢一件咁少嘅事咧，觸發咗佢咧係去籌款啦，去喺唔同嘅地區嗰度咧係開設好多唔同嘅學校啊。而呢個咁嘅企業呢個咁嘅 mission 咧，就係正即係頭先阿 Jonathan 同埋阿 Anson 所講嘅咧，就係嗰個目的個意義嘅存在係為咗啲乜咧？其實錢又俾到你啲乜嘢嘢咧？係，即係嗱，我哋去到節目嘅尾聲啦，即係都大家可能都想喺我哋叫做過河摸石頭嘅階段，究竟你嚟緊嘅即係不久嘅3年啊、5年啊或者10年，咁你嘅諗住喺你嘅事業發展同個意義上，你係諗住點樣嘅咧？先開咪講先啦。係，其實我就即係都好觸動嘅，因為我上個月咧就去咗湖南啊，嗰度去做咗一個短宣啊。咁我就覺得即係喺個途中咧，其實幫人咧比揾錢咧個意義係更加重大嘅。因為我其實我希望咧係可以將教育呢樣嘢咧係喺大陸嗰度更加普及化。Jonathan 咧，我做 IT 嘅啦。即係其實我覺得 IT 人或者咧所謂嘅即係識得寫 program 嘅人咧，其實咧即係或者有啲叫 hacker 嘅人咧，即係有種特別嘅態度，就係想幫呢個世界咧解決好多問題。其實即係自己都喺度即係一面做緊生意，一面諗緊啲 idea 啦，即係睇下點樣可以其實喺個社會上面真係幫到一啲咧，即係有需要或者弱勢嘅人啊。即係譬如有啲譬如都唔係弱勢嘅，譬如有啲家庭主婦佢想去揾譬如佢點樣去幫補家計啊，我哋可唔可以做啲嘢出嚟幫到手咧？咁樣例如呢啲就會係我哋將來做緊嘅嘢。好啊，咁啊，今日好多謝兩位啦，嚟到我哋嘅節目入邊都俾咗好多信息同埋方法我哋。咁咧希望大家聽完今次嘅節目咧，都會有啲啟發，可以咧即係做好一個更好嘅人生。亲爱我主，慈爱的主，我迷了路，请给我救赎，全能的主，唯一的主，只有你能斩断荆棘，让我走对的路。亲爱我主，爱我的主，我有了你，不再孤独。全能的主，哦，主耶稣，只有你能终其一生给我保护。赞美我的主耶稣，敬拜我的主耶稣，我心里的苦，只因有你变成祝福。赞美我的主耶稣，敬拜我的主耶稣，我将跟随你，走我没走过的路。
牺牲给我保护。赞美我的主耶稣，敬拜我的主耶稣，我心里的苦是因有你变成祝福。耶稣，我将跟随你，走我没走过的路。赞美我的主耶稣，敬拜我的主耶稣，我心里的苦是因有你变成祝福。跟随你，走我没走过的路。赞美我的主耶稣，敬拜我的主耶稣，我心里的苦只因有你变成祝福。跟随你，走我没走过的路，我将跟随你，走我没走过的路，我将跟随你，走我没走过。D100 PBS 台，把公義聲音留住。